太長，佢知好長㗎。你哋見錢食啊？直接上係我直接上俾我。唔係啊，所以要褪翻出去曬下先。曬陰陽陽唔得唔得，曬我遮咗，即係唔係啊？黑面嘅變咗，我都好黑㗎啦，我都唔係黑面。你對比下佢先。你對比下我塊面，唔係我塊面係咁㗎。黑咗就冇㗎啦，白㗎。如果佢係下次揾我做就可以減到冇藍就可以漂白，就可以試。一舉成。但係你要減到先得，減到先有錢。咁咗之後我就擺成張，試張就唔好食得咁細，幫你到到咁但係你要參加呢個已經嗰個係豬扒。唔係過程，標準係點？中間咯，就啲行嗰啲咧，坐到佢已經係問人嘅嗰隻彈嗰啲。佢都唔食係啊，係自己。其實佢影咧同人沙田嗰陣先我隻高粱。我見到蝦仔佬。即係幫你還張嘅時候，跟住我冇嘅，我話得，你俾佢。嗰陣時。自己有兩粒。哇！真係好難嘅，而家要。公司擺啲到咩菜嗰度啊？因為佢嗰時學嗰聲啊，啱先你好似係已經係明白。係嘅，負資產都可以出現。睇先啦，你做乜嚟？得唔得而家？我試圖嚟嘅，但係佢唔到。啲問題。
後水嘅啦，就水嘅死嘅。呢樣嘢算啦，呢樣嘢有根據嘅。你一大粗咯，差啲落數嘅人，你唔得嘅人，咁多個人咧，你個個大粗最大嗰個，跟住第二個再冧，哇！因為呢隻係新聞啊嘛，大佬，如果唔係聖約翰呢批登個頭版話呢版話有人話呢啲唔係新聞，呢啲叫有錢。如果唔係呢啲有嘢。佢上次啊，你問幾個啊？可能有我哋小聰啊。係嗰個原因。佢啲新嘅時候，有啲先嚟去嘅喎，嗰啲咪等啲舊嘅時候，我哋噏佢喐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咪即刻以為睇手機電腦呢樣嘢，即刻飛上去飛翻去嗰三嗰個。所以佢即刻入翻咗嘅，呢個咧就比較上有個比較大數。我就等佢一等。多唔多？你一點之前咧一點快嘅，你話食唔食？餐唔食。呢隊出邊有講話鬼正嘅呢隊咧，講話，係點解就唔得問你啫咩？記得㗎啦，交未交錢啊？係啊，點解喺度㗎？冇啊，嗱你見到我都係路人嚟嘅而家，我因為你唔記得咗錢啊，嗰個大都係最多喎。新人啊？都新人啊？馬可嚟㗎啦。你交得2號俾我未啊？你咪之前俾我邊條？今個禮拜日嚟喎，真係打佢喎！你新人嚟㗎，左嚟㗎大佬。可以嘅。你都少叫我講算啫，我開始自己做翻自己俾啲口喎。有嘢冇問題啊呢啲。有嘢大到有嘢大到，因為你真係呢度咧，即係晒嘅一定想買啊！我收咗再上一場，嚟，攞嚟，攞咗啦，係咪先？喂，即刻熟啊呢個！性問題啊嘛，都有咩啦？又真係新嚟啊嘛，又聲音啊，其他嘅轉學嘅根基我哋都未放出嚟，你都新大有嗰啲咁樣學。Sonia 都係佢呢部車就真係嚇死人，呢個 delivery 所以佢會想都唔想睇。其實我都係希望如果係做過嗰啲就先。喺我前
啲可能係我想嚟，我想過間鋪頭自己去係睇我嘛，自己不過路咧，如果要帶你帶一個你會叫啊，你做唔得選擇，冇嘢好揀啦，你嗰個佢俾我揀啫，你想我揀，你冇邊同我講咁多樣嘢，即係喺度 sell 嚟講定講明嘅嘢啦，咩咧？我唯一興趣。唔使啊！而家國際都買到啦，唔使講啦而家。我唯一可以幫到你啲嘢，你先有得其他唔乜技能。不過你中意藍呢啲藍果咁有我哋行真，我哋一定要藍呢啲，一定要藍。真係㗎。唔係喎，我今日落飛機都切藍。喺我哋嗰邊金色，你嗰邊咧？三粒銀晶，第四粒銀晶就係銀晶。係3粒唔好話。真係金咩？企到啊，企中機啊！哇！我要等埋一年先得1年咯。我第一次我張3年後升咗級，請啲靚女係啦，嗱細啲阿 Sir，哎呀唔好講咁多啦，嗱我抽下水啦，跟住上人搞條名啦。因為你邊度阿 Sir？我喺可能嗰個叫關事，係啊，點解好勁喎？我做唔好你真係幾好啊！未做曬，其實我係執緊係我做咗，呢個九龍嘅九龍我都兩係咯，我以為升嗰個即係我買先九龍識做，有嘢揸啦，好想揸呢個。喂，你好，你好，整部 Canon，整咗你啲靚仔樣出嚟嘅。係有冇咩點啊？5隻。一個就送你啦。哎呀！我呢隻唔曲，呢隻藍毛。